舞蹈係舞者以身體去書寫詩篇，而空中舞者黎潔玲選擇喺空中起舞，做出好似精靈一樣嘅美麗動作，譜寫自己不一樣嘅舞蹈人生。空中舞者會以表演藝術形式串聯唔同嘅旋轉動作，喺空中做出唔同嘅花式。擁有超過10年舞蹈教學同埋演出經驗嘅黎潔玲，近年積極推動本澳空中舞蹈嘅發展。我大約喺2017年嘅年尾開始接觸呢一個空中舞蹈啦，但係至於跳舞嘅話，就細細個開始，即係以前細個就開始跳中國舞啊、現代舞啊、街舞啊咁樣，到後尾先至再轉跳空中舞蹈咁樣。因為本身咧我都好多興趣啦，咁樣即係可能好多體育嘅項目啊，又或者好多戲劇啊、唱歌啊、辯論等等啦。咁我就突然間有一日就想學啲唔一樣嘅嘢啦，咁我就記得咧係見到人哋啲馬戲團咧有一個叫做空中綢斷，即係見到有2條絲帶，然後個人綁喺上面嘅一種舞種啦，就覺得好特別，咁就想睇下澳門有冇得學，好似冇見過有人學喎。咁於是我就好辛苦咁樣上網去揾，終於俾我揾到一間咧澳門係學呢一個種類嘅 studio 啦。咁就係後來我嘅師傅開嘅一間 studio 咁樣，跟住我就去咗去嘗試呢個項目，咁然後就發現入邊咧，除咗空中綢斷之外啦，仲有空中絲帶啊、空中吊環啊、鋼管舞等等啦，咁於是就係一齊學咁樣啦，咁後尾先至慢慢發展成依家嘅興趣，同埋甚至係做老師咁樣嘅。我覺得最特別經歷咧，就係我哋好似好少會掹起自己啊，透過自己嘅力量掛喺空中啦。我覺得比起喺地下跳舞呢個感覺嘅會再唔一樣啲啦，同埋喺呢一個項目入邊會好有成功感啊。可能比起我其他嘅項目啊，或者其他嘅舞種啦，因為真係可以透過一次一次嘅鍛鍊，從我哋戚唔起自己，到我哋可以喺上面掛到去做唔同嘅動作啊，或者連接嘅時候咧，就會覺得特別有滿足感同埋成功感咯。同埋一班朋友，我哋會互相保護啦，因為呢個項目係一個即係自己做會比較危險啦。咁可能有互相唔同嘅同學一齊去研究呢個技巧點樣做啊，一齊互相鼓勵啊，等等。呢一個係我喺呢一個項目入邊尤其感受到嘅嗰種互相支持嘅感覺係特別重要咁樣咯。可能唔單止我一個啦，或者好多其他嘅同學仔咧都冇做過健身啊等等啦。可能對於我哋嘅肌肉或者我哋嘅皮膚等等都係冇承受嗰個咁重嘅重量啦。所以我哋困難嘅點就係我哋要通過不斷練習去 build up 我哋自己身體嘅能力啦，甚至係可能空中運動嘅一啲佢自己獨有嘅一啲難處，就係可能對於皮膚嘅摩擦啊，或者一啲肌肉揞住嘅痛啊，因為我哋需要靠我哋身體嘅唔同嘅關節同肌肉去支撐我哋嘅時候，呢個係特別困難嘅地方，就係你要忍得痛，但係又覺得靚咁樣。可能每一個唔同嘅跳舞或者運動都會有呢一個難處咁咯，但係空中運動係尤其感受得特別深嘅咁樣。空中舞蹈對大眾嚟講，仍然係新穎嘅運動同埋表演形式。唔少人會聯想到馬戲團嘅雜技表演項目，咁到底佢嘅起源係點樣嘅呢？咁相傳人對於呢個飛行係好有夢想噶嘛，即係好想飛噶嘛。咁於是喺我哋嘅一啲傳統馬戲入邊，就已經有空中飛人呢啲項目啦。即係不管係唔同嘅設備啦，佢本身係一個傳統馬戲嚟嘅啫。咁但係後尾去到60、70年代現代舞嘅推行啦，咁開始大家就結合咗一啲舞蹈同埋藝術嘅元素啦。藝術文化氣息相對濃厚啲嘅時候，就會有好多唔同嘅結合咯。咁到後尾再發展啦，就係去到我哋知道一啲知名嘅劇團，佢哋開始融入馬戲、藝術、戲劇，譬如好多燈光效果、舞台效果等等啦，開始推向全世界流行嘅時候，咁呢個運動亦都開始廣為人知咁咯。到後尾再發展成為就係佢哋會單獨攞落嚟去做一個競技嘅運動嘅項目咯，或者係一個藝術類嘅表演，甚至係一個舞蹈類嘅比賽等等咯。而家好細嘅小朋友咧喺國外咧都已經參加緊比賽，即係好似你可以理解為好似一個體操項目咁樣。學習呢個運動開始嘅時候，個安全意識都係超緊要。咁首先係設備上面一定要買到
有符合呢個安全指標質量嘅設備啦。咁不管係我哋譬如天花板要做一啲拉爆螺絲啦，每一個旋轉嘅扣，甚至係每一個繩索，每一個設備上面嘅質料等等啦，我哋都會去購買一啲係經過國際安全認證檢測嘅設備咁樣啦。呢個首先係設備上面啦，其次就係喺保護上面啦。例如我哋練習嘅時候，我哋會有保護墊啦，去確保可能學員啊，或者係我哋練習唔小心跌低嘅時候，都會有一個保護嘅措施咁樣啦。再一樣就係最緊要就係一個教學理念，其實一個老師點樣去教佢哋去認知呢一個項目都好緊要。如何發力啊，又或者如何互相保護啊，甚至老師都要去輔助佢做啊。咁呢個專業知識都好緊要咯。空中舞蹈睇上去優美輕盈，但係其實每個動作背後都伴隨住痛楚同埋堅持不懈嘅專業訓練。首先咧，苦咧，雖然我唔覺得係苦啦，但係好多人咧，譬如望到我哋嘅手啦，咁樣，即係我哋係有好多嘅手枕啦，甚至我哋而家做到職業嘅話咧，我哋係成隻手可能係從每一個關節啊，全部都係枕啦。咁可能對於女仔嚟講咧，我媽咪都話：哎呀，呢一個女仔手啊，應該係又白又滑啦，等等啦。咁但係佢可能唔係好明白我哋呢個運動好需要用到我哋嘅手掌去支撐我哋啦。咁可能有時有啲皮膚嘅擦損啊，因為可能每一次擦損，佢就有機會再磨成枕。我哋會身體有好多唔同嘅瘀傷啊，等等啊。呢個係我哋要經歷嘅難題等等啦，但係當然唔係講話危險受傷嘅嗰種，而係喺呢個運動嘅一個磨損嘅情況下，係一定會有咯。咁呢個係大家需要經歷嘅狀況咯。咁而樂就係咧，做到真係會好成功感啦。同埋我覺得對於每個人嘅身體嘅核心肌群啊、肌肉㗎，我覺得都好咗咯。甚至係我哋好多時候話，我唔知睇到中醫佢就話我哋Upside down，即係我哋倒轉嘅時候，其實對血液循環都好㗎。有時做下倒立啊等等啊咁，同埋對於好多女仔嚟講，喺我自己身上體驗到啦，喺我啲同學啊，甚至係依家嘅學生身上都會體驗到，就係好有自信，多啲去展現自己嘅美麗。呢個係我覺得喺身心上面佢哋好能夠體驗到呢個好處咯。最大對我嚟講嘅改變係一個職業生涯嘅改變。一開始學呢個運動，特別喺澳門嚟講，佢係一個好小眾嘅一個運動啦。一開始學都係為咗興趣，或者為咗一個健身，為咗一個運動。但係後尾慢慢發展成嘅時候，發覺其實佢可以從事一個教學，好似我哋普通唔同嘅芭蕾舞啊，或者啲瑜伽嘅運動啊，佢都可以成為一個教育嘅喎。咁樣就係當你可以將呢個運動嘅氛圍傳授俾佢唔同嘅學生市民嘅時候，自己都會特別感到開心咯。因為當時講緊澳門咧冇乜人學啊嘛，到依家我哋見到我哋同一時期學嘅人，可能都出晒嚟去做教育中心啊，或者去傳授課程嘅時候，然後見到我哋嘅學生一開始由幾個到依家手上可能有幾百個嘅學生嘅時候，就會覺得呢個運動喺澳門就有越嚟越被普及同埋推廣，都會覺得特別有成就感。空中舞者需要喺空中對抗地心吸力，做出唔同組合嘅連貫動作。除咗可以鍛鍊全身嘅肌耐力，仲可以改善身體線條，增加身體嘅柔軟度同埋協調性。咁鋼管舞我哋見到就係一碌柱啦，咁我哋係可以上面做唔同嘅動作啦。咁佢有分固定管同埋旋轉管嘅。咁固定管就係支管唔喐啦，咁就係我哋自己喺上面飛啦咁樣。咁我哋下面會有螺絲可以調校嘅，就係呢支管到底係固定啊，定係佢係可以旋轉咧？可以旋轉嘅話，就係我哋可以利用慣性去帶動佢，然後就可以保持呢個旋轉，去繼續做動作咁樣嘅。咁去到依家個分類亦都會有關於舞蹈類嘅咯，即係可能我哋會除咗技巧上面，我哋都係會進行唔同嘅編舞啦，不管係抒情風啊，又或者我哋有高踭鞋嘅鋼管舞啊等等啊，或者唔同嘅戲劇嘅結合啊都可以咯。
咁空中吊環咧同空中絲帶嘅分別就係佢哋喺設備上面嘅形狀啦，同埋個軟硬度唔一樣咯。咁如果吊環相對硬啲啦，咁佢係一個圓圈啦，咁我哋可以喺上面去進行唔同嘅動作，同埋一啲轉折啦，甚至一啲翻騰等等都係可以做嘅咁樣。咁而因為絲帶比較柔軟，咁我哋多數咧就係用絲帶嚟纏繞我哋，然後我哋再喺上面做動作嘅。咁咧吊環就係我哋去纏繞佢咁樣啦。其實簡單啲嚟講，我覺得咧喺呢個空中世界咧，只要佢能夠安全地完成到，你係無限創新嘅，即係包括可能有繩索啦，但係繩索上面又可能有分麻繩啦，有分絲帶啦等等啦，一個鋼圈啦，即係可能我哋空中吊環啦最 basic 嘅，或者係空中千秋啦，見到空中飛人嗰啲啦，跟住到依家已經開始唔同形態啦，一個環咁樣啦，咁佢可以整成唔同嘅形狀噶嘛，咁就睇翻表演嘅需要咁樣咯。咁所以只要喺空中入邊有一個 equipment， 佢哋係能夠將一個人懸空吊喺上面，佢哋就可以開始發展技巧噶啦。所以個分類冇話固定咯。咁但係而家普遍見到有大概係有呢啲分類。咁我哋常用嘅一啲輔助工具包括保護措施啦，呢個好緊要啦，保護墊啦。咁仲有一啲係幫助我哋去做技巧嘅，即係譬如我哋需要啲技巧要進行拉筋啊，或者負重嘅時候咧，我哋可能需要一啲叫做彈力帶啊，又或者瑜伽磚啊，可以幫我哋拉筋咯。甚至喺彈力帶都可以放喺呢個設備上面去幫我哋負重，然後幫我哋做一啲動作減輕我哋嘅承重咁樣。咁但係同時亦都可以有沙包嚟加強我哋嘅訓練，即係好似你跑步嘅人士會加沙包跑咁咯。如果你想即係更加 train up 你嘅力量嘅話，等等咯。空中舞蹈經常俾人一種遙不可及嘅感覺。黎潔玲希望打破呢一個舊有嘅觀念，將空中舞蹈由淺入深向大眾推廣，令到更多人認識呢一項運動同埋藝術。最困境嘅部分咧，就係佢又係空中運動，又係空中舞蹈。可能運動嘅人覺得你係藝術類嘅，藝術嘅人覺得你係競技類嘅。因為而家呢一項運動喺大眾啦，甚至我覺得喺澳門，甚至國內嘅普及唔係咁多。我希望佢能夠普及到係一個全民運動咯，即係其實好似跑步咁，或者好多唔同嘅而家奧運嘅唔同項目。佢其實對於市民嚟講，佢都可以成為日常一個興趣、一個健身嘅方向咯。其實空中運動一樣嘅，我哋通過做呢個運動，我哋可以強化到自己身體嘅肌肉，亦都可以喺當中揾到自己嘅成就感。我覺得特別係除咗身體上面嘅改善之外咧，就係一個精神上面咯。因為做呢個運動係好需要堅持，就係可能我哋唔放棄咁樣去繼續多練幾次，佢就會成功。係會磨練到一個人嘅一個堅韌性。控嚟㗎，控嚟㗎。哇！我覺得好攰，因為你未入晒，你個頭咯，個頭係。仲有一個困境就係大眾嘅目光咯，即係除咗空中吊環啊、綢緞啊，我哋可以着多啲衫，但係可能你睇到鋼管上面，佢真係需要技巧性，係要做皮膚上面去撐住佢，佢先能夠負重嘅。所以我哋身體上面係唔能夠着太多嘅布咯。所以我覺得想同大眾講嘅就係，好似我哋游水咁樣，為咗阻力冇咁大，大家會選擇唔同嘅貼身泳衣，大眾都可以接受。但係可能喺鋼管舞上面，可能大家對於呢樣嘢嘅一個起源等等有一個誤解，又或者係刻板印象嘅時候，就會覺得，咦，我明明都係着一套泳衣喺呢一個鋼管舞上面做嘅時候，但係大家反而會對呢樣嘢有排斥，呢個亦都係我哋最大困境嘅地方。我覺得咧，空中舞蹈咧，佢首先佢嘅動作啊，嗰方面咧都好靚啦，好優美啦。咁跟住配合翻個音樂咧，佢一直轉嘅時候咧，佢就好有力量啦，同埋節奏感嘅。咁佢最特別嘅咧，就係因為佢啲動作係晒喺空中啦，咁咧就變得好有挑戰性嘅。咁就同平時你喺地面做咧係好唔同嘅。即使係好簡單嘅動作，好似你要企啊，或者係坐喺個環上面咧，其實你都需要一啲平衡感啦，或者係技術啦，咁樣去完成呢一個動作嘅。
即係譬如好似喺個環上邊，你要成個人倒吊啊，又或者係你淨係用背脊去撐住你自己啦，又或者係用手踭啦，又或者係腳咧咁樣咧去吊住你成個人嘅喺半空中。咁呢一啲咧，其實你都係平時咧係唔會去做到嘅。咁對一個普通人嘅身體嚟講係非常之陌生嘅。咁所以喺啱啱去開頭接觸呢一個運動嘅時候咧，咁我都會上完堂之後呢度有魚啊，嗰度有船啊咁樣嘅。咁都試過咧會拉傷咗好多好奇怪嘅肌肉咁樣咯。呢一個咧就係空中舞蹈咧對於一個普通人嚟講咧最難嘅地方咯。其實咧一開頭咧喺網上面見到空中舞蹈呢一啲課程嘅時候咧，其實我都係抱住一個嚟靚靚打卡嘅心態嚟上堂嘅。咁咧，但係咧原來嚟到學咗一排之後，先發現咧空中舞蹈嘅動作咧唔係一堂半堂一朝一夕係可以去完成到嘅咯。要係你去 keep 住訓練啊，跟住係要keep 住拉筋啊，咁你先係有機會去完成到嘅。咁我開始接觸呢一個空中舞蹈嘅時候，就已經係Yeda 教啦。咁你可以感受到 Yeda 佢對呢個空中舞蹈同埋教學嘅熱情咧係非常之強烈嘅。咁我會形容係佢喺上邊做空中舞蹈嘅時候，成個人可以好似發光咁樣嘅，好認真咁樣去教導佢每一位學生啦。佢會因應翻嗰一堂嚟嘅學生咧，到底佢係乜嘢嘅程度啦，咁咧就去制定翻佢嘅個課表㗎。咁如果一啲學咗好耐，好似我咁學咗3-4年嘅學生嘅話咧，佢就會俾啲難啲嘅動作啦。咁一啲啱啱嚟上堂冇幾耐嘅學生咧，佢又會有簡單版俾佢喎。咁佢就會係務求一個課程入邊，佢都會照顧到所有嘅學生咁樣咯。跟住最勁嘅咧係我學咗咁多年啦，佢係完全冇重複過啲課程內容嘅。咁係即係每一堂我嚟到咧，係都會有一啲新嘅技巧啊、新嘅內容啊，係俾我可以帶到嘢翻去，係真係學到嘢咯。咁同埋同學仔去做到一啲新動作啊，又或者係一啲好高難度嘅動作嘅時候咧，其實佢係開心過同學仔自己本人咯。咁係呢一個咁輕鬆啊、咁正面嘅一個教學嘅氛圍之下咧，咁呢個都係我可以堅持到一直嚟上堂啊 ，keep 住咁樣去進步嘅原因咯。講真係澳門發展係真係比較難啲，即係尤其我哋要帶住呢個 equipment，可能先及安全性嘅問題啦，譬如高空吊啊，又或者係佢唔係一個咁容易可以隨街就可以表演到嘅項目咯。所以我哋都希望可以將佢帶多啲入去唔同可以，例如商業又好啦、公益又好啦等等啦，都希望可以將呢件事推去大眾嘅眼前，俾大家多啲去了解呢個運動。由黎潔玲優美嘅舞姿入面，我哋睇到佢喺懸浮同埋重力之間揾到自由同平衡。佢希望鼓勵更多人一齊感受空中舞蹈獨特嘅力與美。本集節目內容喺網上同步播出，可以上澳廣視網站 tdm.com.mo 收睇節目。